好啦，嚟啦吧。好，我咪做一個掹刀嘅動作嘅，即係話你哋一揦完之後，係咪呢個位起掹？呢個動作其實本身唔係為咗掹刀，呢個動作係本身為咗托住把刀，確保人哋嗰把嘢一嘢冚落嚟嘅時候，唔該你頂得住，係頂得住。OK， 但係佢又唔使嘅，喺佢個概念裏邊係咁樣嘅，係啦，即係好老實嘅。你哋任何一個而家玩到今日咧，夠薑講你哋冚佢一刀嘅話咧，我保證係冚死佢嘅，即係佢呢一刀係基本上擋唔到嘅。即係佢一擺落嚟，佢諗住就轉啊嘛。其實佢呢下一擺落嚟，嘭，跟住佢其實就已經死咗，即係簡單講係一下就壓死咗佢哋，係唔會有 second chance 嘅。所以我從來都唔會有諗過，我揸住把單刀係可以咁樣擋嘅。我冇諗過嘅，係啦。我覺得如果係實實在在，就算當我哋尼龍刀，你冚落嚟，你真係夠薑單手擋我真係唔敢，我從來未試過，我真係唔夠薑啊！唔好話你大力啊，即係你哋就咁擺喺度細力，你都會發覺擋唔住㗎，係嘛？即係唔使好大力，因為單手嗰個冇槓桿嘛，人哋兩隻手順住個力冚落嚟，你可以單手咁犀利，呂布㗎咯喎，係啊！即係我就有疑惑嘅。咁如果單手刀冚同單手刀擋，都可能都真係 OK， 但係雙手我覺得係爭啲，可能你唔知我講緊乜，即係簡單講就係一個冚，跟住另一個就做呢個，係啦，就做呢個，係啦，跟住就係啦，係啦，嗱冚過嚟，係啦，冚，係啦，就係咁樣，係啦，我唔覺得我擋到嘅，好老實，死嘅，係啊。咁你壓住個背脊都仲還，即係如果你壓住個背脊，嗱你壓住佢啊，你壓住個背脊，嗱可能我咁樣劈落嚟 ，OK， 你可能都真係可以，即係調翻轉，你可以頂住啊。但係如果我擺落嚟壓，咁呢個係另一件事啊 ，OK。但係呢下可能劈落嚟都可能都唔會咁入肉，係啊，肯定劏到噶啦，肯定戒到嘢出嚟，但係起碼都唔會咁入肉。但係問題係你呢下一嘢掉落嚟係冇嘅喎，你冇可能擋得住喎。你諗下呢隻手你點發力啊？呢隻手發唔到力㗎。但係我覺得海綿我都未必得，即係所以我都覺得應該，因為你始終都係兩隻手啊。我係好懷疑嘅。我唔係咁單手，我寧願我如果即係我唔係一個槓桿學你話頭，我純粹靠呢度得個支點，我冇一個槓桿嘅位喺度，咁其實照樣喐㗎嘛，都應該喐，但係佢可能覺得一樣嘢啫，就係佢哋咧嗱，呢個咧就係另一個點嘅另一個重點，就可能佢哋玩慣咗比賽嗰種咧，就係一拍咗冇嘢就即刻做動作，就唔係諗住我呢一刀我力大一嘢就爆你嗰隻，明嘅意思？即係只要一擋到個力就會收，馬上就做其他嘢。我覺得劍道其實我覺得劍道都有啲咁嘅特性嘅，即係因為佢嘅力咧，我而家教緊你哋個力咧係一條線噶嘛，唔係一個點噶嘛，即係唔係打一下噶嘛，我而家就不斷教你延伸嗰個力噶嘛。令到個力，我唔理你喺邊一個點打落去都好，你個力繼續壓落去噶嘛。咁佢哋冇噶喎，佢哋真係即刻收噶喎，一掂咗就走噶喎。咁所以可能佢哋因為有咁嘅慣性，就會覺得啊咁樣佢擋咗啦，係啦。咁我就覺得可能係咁。即係比賽會唔會狠狠咁斬？我諗我狠狠咁斬落去，因為咧簡單講就係一個人狠狠咁斬落去，你諗住劈完，跟住你諗住起，其實連把刀都起唔到啊！你明我意思啊？因為連把刀都起唔到，跟住就俾人成個冚咗落嚟，係啊，就係咁啦。我試過咁樣嘅，係咁樣斬完，跟住佢又打翻我又咁樣。唔係問題都唔係喎，你碌都可以喎，唔係呢個動作係合理碌嚟嘅喎，呢個真係合理碌，因為我哋真係唔係，因為我哋真係咁練嘅喎，我喺廠都係咁練嘅喎，就係咁樣啦，劈，啱。係啊，跟住咁樣係啊，咁樣劈咯，係啊，跟住劈，係啦，跟住我再嚟，係咁樣咯，係啊，就係咁樣，係啊，啱啊，係就係咁樣練，我真係咁樣練嘅喎。但係講緊一樣嘢，我哋唔係死喺度嘅喎，即係話咧，我呢度劈你，唔係你碌，係啦，跟住你劈過嚟，係啊，咁我就要走嘅喎，係啊，我一走完，跟住我就冚過嚟，係啦，跟住你就走嚟，就變咗我係喐嘅喎，你明唔明？同埋我唔會叫做咩啊？企喺嗰個即係點樣講咧？我唔會到最後唔會大家打直線，佢嗰個係直線嘅打法嚟嘅，佢打直線嘅打法嚟，係啊。但係我哋唔會噶嘛，因為我哋一打過嚟，去呢度
係啊，你就會走噶嘛。跟住我一嚟我就呢度噶嘛，跟住我一嚟就呢度噶嘛，一嚟就呢度嘛。好嚟就係咁啊，係啊，我係真係咁樣練我，係啊，真係咁樣練，快啲！哎呀，屌穿咗咯，插咗個3針，係啊，即係咁樣咯，係啊，有嘅喎，唔係即係我以前都係咁練嘅，係啊，以前同埋咧係啊，唔得啊，咁樣又唔得，冇啊！你見到我咁樣噶嘛？你見到我咁樣噶？因為呢個動作咧，你呢個動作只有兩個可能嘅啫，你一係就上身上步通出嚟，一係咧你就走步向呢邊走，放把刀出嚟，明嘅意思啊？即係如果我想虛，我就喺呢度走，係啦，上過嚟就變咗佢嘅側面，就唔會咁樣嘅，就唔會咁樣嘅，因為咁樣咪咩咯，劏死咯啊！所以我呢個位係咁樣噶嘛，所以隻手喺度噶嘛，跟住就喺呢度走噶嘛，係啊，就係咁啦，跟住我哋就咁樣走啦，就咁樣啦，啊走係啦，搞唔掂就有一個距離，係啦，就係咁樣啦，即係會有喎，但係又唔可以好似佢哋直線咁蹦蹦出，我哋蹦唔到喎。係咪開頭咋？咪有陣時我覺得咧，有啲練法咧，我就算我開頭教你嗰啲練法咧，唔係最終版嚟，即係唔好諗住攞住嗰啲嘢就以為嗰個動作係唔喐嘅，唔關事嘅，只係即係我而家教緊呢個動作，我同你講，你唔好理嗰啲嘢啦，你個大動作開咗先啦，你開咗個大動作先慢慢扭嗰啲細動作，即係會係咁教係一個 step by step 噶嘛，呢啲唔緊要，但係我最驚就係佢嗰啲 theory 上高，你點解無啦啦咁樣擺隻手出嚟，心諗黐線嘅咩？係啊，我哋隻手係講緊用呢個位擋啊嘛，係啊，呢個位一擋嘅時候你冚過嚟，我淨係要撐開佢噶嘛，係啊，即係你一劈落嚟劈，我真係要撐開你噶嘛。但係如果我走，我撐唔開你噶嘛，我一唔掂我撐唔開你噶嘛，係啊，我呢啲位一走撐開你噶嘛，咁我先有得玩噶嘛，就係咁咯。我又唔介意你刀後邊，因為呢啲位唔咩噶嘛。呢位唔開印噶嘛，開印喺前面噶嘛，所以我覺得你走過嚟呢度，我就基本上已經唔驚你，因為你嘅刀印喺後邊噶嘛，咁所以我就唔使驚話撞到你嘛，咁先有得搞嘅啫。佢就好強調咧，就係呢個位擋完，佢就好強調喺呢度落嘅，喺前面出，即係刀喺前面出。其實咧，前面出係幻想嚟，前面出咧有一個要求就係人哋收刀先得噶嘛，即係我打你。係啦，咁我咪可以前面出咯。如果你打完嚟，你握住，我邊有得前面出啊？我邊有得前面出啊？你明唔明？冇嘅，所以一定係壓開咗，轉咗，一定係轉去後腦。呢個轉後腦嘅邏輯唔係搞屎棍有出嚟嘅，而係你前面碌嘢仲喺度咁啊！大佬你邊有可能你喺度卡 Q 住咗啊？我咁樣點過嚟啊？其實過唔到嘅，一廂情願。但係佢哋個 situation 得啦，因為佢哋一響就走。所以佢哋成件事好完美嘅，你會覺得佢哋嗰啲打拍子嗰種，即係好似拍機咁，係 work 嘅。我就有啲睇完之後，我覺得即係我唔可以話佢確實喺佢哋嘅場景係，我覺得佢哋係因為有套對抗嘅規則喺度，所以佢就強調，如果用翻佢哋套對抗規則，可能真係唔會出現我哋講嗰個情況，但係冇啦，好明顯。低佢一個咁大，就咁樣擋嘅，直係。其實唔可能直擋㗎，因為咧，即係唔會偏身嘅，即係咁。你連個嗱，其實咧有樣嘢嘅，佢除非預計條友係咩咧，都唔得嘅，因為咧，若果你係劈嗱，我劈你 ，OK，係啦，但係咁樣喎，你要記住喎，其實咧，因為個力係劈啊嘛，跟住佢就預計佢就喺個斜位，佢預計咧，我相信咧，佢會擺上嚟，跟住就等我把刀劈落去，嗱，你擺高啲先，高啲先。係晾翻起，係啦。我覺得佢就預咗咁樣，跟住我咁樣劈落嚟，於是你就落啦。於是咧就透過咧我打你嘅力，送個力俾你，係就應該係咁嘅。佢唔係咁樣，即係佢唔係擺定喺度嘅，佢係應該係擺度。你一打落去，跟住佢咪嚟咯。我覺得佢就係咁嘅，係啦。其實問題唔係掹嘅，其實呢個手唔係為咗掹而做，呢個手係為咗擋而做，呢個手為咗擋而做，純粹為咗擋而做。咁佢只係話啊 OK， 我跟住走去斬。咁我都同你哋講一樣嘢，就係話，喂，如果你喺度，你埋到身啦，你斬嘅時候，你咪可以，即係如果你斬呢個位，你要斬 OK，我喺度啦，咁我咪咁樣放落嚟咯。我都唔會咁樣揸㗎。
即係咧，我哋呢啲位一打完咧就係呢度咯。唔係，因為你近啊嘛。如果我同你遠嘅，咁我梗係咁樣啦。係啊，因為你出唔到嘛，我冇可能同你咁咯，我出唔到啊嘛。呢度嗰隻左手可以變。點？唉，我平時就係諗唔到呢下。喂，我唔係教你哋咯，呢個嘛，記唔記得啊？呢個位啊嘛，放落嚟啊嘛，壓過嚟啊嘛，呢個位壓過嚟，跟住呢度就去啊嘛，記唔記得啊？呢個啊搭嚟，反過嚟，呢度落，呢度上，啊 sorry， 呢度再嚟。我教你啲嘛，就係因為你埋身就要咁用啊嘛，咁把刀就係咁設計咗，即係所以佢後邊一定唔可以開印，就係咁解啊嘛，佢就要長兵短用啊嘛。佢長兵，但係呢個係槍棍，呢個係槍棍術，即係呢個係槍刀法嚟噶嘛。咁即係兩回事啦。總之就係你要知道，當你個兵器你打咗入去，你就要咁樣噶啦，你就要識得咁樣玩嘅，係嘛，係咁啦。咁啊要理解呢樣嘢先。好，我哋嚟啦，上堂啦。